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我哋設計裝修 A 加 B 啦。咁我係Project Man 阿筆。我係 designer Angus。好，今日嚟到邊度呢？今日嚟到我哋土瓜灣奧雲峰480尺嘅兩房單位啦，兩個人住啦。咁就佢最主要嘅需求就係要一間書房俾佢平時可以工作上用啦，或者係打機嘅時間用啦。咁同埋睡房方面啦，咁其實淨係要一張4尺半嘅床，有個儲物衣櫃，咁就已經係 OK 啦。咁啊，不過佢最大嘅需求呢，就係要喺個廚房啦。咁啊，廚房我哋佢又想要一個再大啲嘅台面空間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令到嗰個廚房嘅空間感可以再大少少啦。因為佢哋平時都好中意煮嘢食嘅。我哋就交俾阿 Angus 同我哋去講解一下啦。屋主咧都係中意啲比較奶油色啊、木系嘅顏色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女屋主咧都好中意禪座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男屋主咧都好想同太太一齊去做呢個嘅活動啦，嚇。咁所以咧，呢間屋咧，我就用一個奶油色同埋木色去襯托翻成間屋嘅氛圍咁樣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帶大家去睇睇呢間屋嘅設計嘅重點。咁由呢一個嘅背景牆開始，呢度有一個電視機櫃啦，係啦。咁電視機牆咧，呢一隻我用一隻藝術漆去做啦。藝術漆同時咧係人工做嘅。咁啊，呢隻顏色上咧應該市面上都見唔到嘅，係啊。所以呢一個係我想重點去介紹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可以俾個近鏡大家睇睇啦。現場咁呢隻顏色咧係一個奶油嘅顏色啦，將成個廳嘅電視機感覺帶起晒啦，係好靚嘅。OK，咁另外啦，主人房門啦，我都用翻隻條子嘅設計啦，去做一個暗門咁樣啦。咁呢一隻嘅暗門嘅顏色咧，都係用藝術漆去做翻咁樣嘅，係啦，所以成個效果都好靚咁樣嘅。OK，咁呢啲都係防花啊、防刮咁樣、防霉咁樣嘅，係啦。延伸到呢邊啦，就書房啦，都係一個條子嘅暗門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另外特別之處就係呢間櫃個位啦，呢個牆紙就打通咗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呢個隔離後邊呢個背板後邊咧就係一個衣櫃咁樣啦，係啦。用翻成個藝術漆去成個去做咁樣咯。你見呢啲板出邊市面上都冇嘅，因為我哋係成個手工做嘅。OK，咁啊地板方面咧，我用一隻淺煙草色嘅一個嘅木紋磚啦，係啦。咁顏色上咧就同翻啲櫃嗰邊都好搭嘅，都係嚇。咁另外咧側邊呢個就係一個餐邊櫃啦。咁唔想做緊台嘅朋友仔咧，可以用翻呢啲薄身啲嘅餐邊櫃啦。咁我哋可以做個櫃一個窿位收翻埋佢，咁呢個空間咧就好闊落咁樣啦，係啦。好，餐邊櫃呢度咧有個引體上升架 ，OK。咁啊屋主揀得好好嘅，都揀嘅木色啦，襯翻成個風格咁樣嘅。原來咧呢啲架係有木嘅，係啊，除咗鐵之外有木啦，咁所以呢啲擺屋企都好正咁樣啦。OK。好，玄關位呢度呢，咁我就做咗個都幾有用處嘅，有3個用途。第一可以掛衫，第二呢度呢，有張凳仔喎，可以攞嚟坐嘅都係啦，都幾好用嘅，係啊，唔用嘅時候可以收翻埋啦，好簡單，好輕。之後仲有一個位置有個燙鏡，可以照下鏡啦呢個。係啦，咁除咗掛衫啊、掛遮啊、掛袋啊、掛盆栽啊，乜都可以掛咁樣啦。OK，所以掛重嘅都冇問題，你見到，所以係十分之實淨嘅都。到呢個嘅玄關位，我做一個比較靚少少嘅燈槽，可以做喺咩位置呢？玄關位啦，或者一啲嘅長走廊嘅位置啦，都可以做呢啲效果咁樣。成個走廊同以前真係都爭好遠個感覺。大門啦，一般唔俾拆嘅，係啊，咁我哋一定要做翻個翻新啦，因為顏色上咧同入邊嘅家私啊，或者成個屋企嘅風格係唔一樣嘅，係啊，所以呢啲門咧，我哋可以點樣做咧？一啦，我哋可以包啲木皮啦；二啦，就可以進行油漆嘅翻新咁樣咯，係啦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就用我油漆嘅翻新。奧雲峰嘅廚房咧，好處就係有兩邊。色上咧都用一隻木色啦，同埋個奶油色為主嘅。磚方面咧都係用翻隻800×800嘅啞光色嘅雲石紋磚，係啦。咁呢3隻顏色咧，其實搭上去咧，成個廚房係好靚嘅，係啊。森林呢個嘅現場咧，個廚房係覺得做出嚟咧係
比以前係大好多嘅。呢個廚房都有好多特別難做嘅位喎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啦，咁啊廚房我哋嘅雪櫃面個位置啦，咁大家見到我哋雪櫃一般我哋做嘅吊櫃深度啦，咁其實都係600mm嘅。咁其實原則上咧，後邊嗰幅牆身我哋係拆咗，係啦，咁啊導致到佢可以擺到我哋嗰個雙門嘅雪櫃啦。咁同埋佢都係主要係想追翻平呢個牆身。呢個廚房有咩難做之處咧？呢個位係啦，呢個位置，咁我哋係留翻嗰出去可以外出嘅露台。咁我哋為咗留翻呢個空間呢，咁呢個位置通常就可以放下一啲叫做垃圾桶啦，或者好似而家咁一個洗地機械人。另外廚房最難做呢，咁啊除咗頭先我哋講嘅褪開咗呢面牆啦、平面佈局上啦，其實最難做嘅地方就係門口呢個位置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其實廚房個門頭係比廁所嘅門頭，點解個門喐好似升高咗咁多呢？係啦，咁我哋就係用咗一個幽靈門嘅方式去處理呢個門口，係啦，令到嗰個玻璃嘅位置可以佔比就再大啲，再通透少少。係啦，咁我哋喺嗰個趟門呢個位置去銜接到我哋旁邊身後呢個鞋櫃呢，其實佢有一個銜接嘅難度喺度嘅，所有數要計得好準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。誒，呢個正，同大家介紹下先，呢張叫做靜電紙，係啦，邊度可以買呢？淘寶可以買。呢張紙有咩用呢？平時咪驚甩漆嘅啲牆身黐咗紙之後，咁呢張係唔會嘅，見唔見啊？係啦，所以呢張嘅靜電紙呢，大家可以攞嚟寫嘢、畫嘢都可以，正。OK， 好啦，我而家介紹個廁所啦。廁所呢，呢隻係一體式嘅石英石盤，其他嘅位置呢就好簡單，都係啲攞嘢嘅地方啦，仲有啲儲物櫃啦。我講完一輪阿筆，咁呢個廁所其實都有啲好特別嘅地方喎，好好用嘅產品喎。你不如介紹下俾觀眾啦，係嘛？咁交俾你 ，OK？ 唔該晒。好，咁啊，大家見到啦，咁我哋而家喺我正前方啦，咁其實有個電熱毛巾架，係啦，咁呢個呢，其實如果我哋嗰個廁所嘅空間上呢比較大少少呢，咁其實都可以建議啲客人去安裝翻呢樣嘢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平時沖完涼啦，咁我哋沖完涼嗰啲大毛巾一般都好濕粒粒啦。咁所以如果裝咗呢個電熱毛巾架咁計呢，咁其實佢可能過多2-3個鐘，咁其實佢嗰個條大毛巾就基本上都會乾透㗎啦。見到啦，咁我哋通常嗰個叫做電熱毛巾架嗰個功能上係啦，咁一般都係喺下方去做一個控制嘅。咁通常嗰啲電掣位都係偏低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呢樣嘢咁當然係每個 product 都有唔同啦。咁所以建議真係如果係想用呢啲產品嘅朋友們啦，咁就去。係啦，早啲去穩定一個資訊，咁啊以防個電掣可能做高咗啊，條線又扯唔夠遠啊，咁樣咯。咦？大家可以望埋我哋正上方啦 ，Dry Master 嚟嘅，主要嘅作用啦就係多咗一個抽濕嘅功能。咁但係有呢個抽濕嘅功能底下，咁其實我哋前期嘅工作上，我哋都係要做一啲配合俾佢嘅。首先我哋要預留一條去水喉，俾呢個 Dry Master 去抽濕嘅時間可以排水啦。咁就另外嗰個電量方面，去到嗰個電源都要大少少嘅，用翻浴室寶嗰啲電就 OK 啦。如果用燈電嗰啲呢，就負荷唔到嘅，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另外咁就講埋呢個鏡櫃啦。咁如果大家個鏡櫃，如果係真係想儲物高多少少嘅，咁如果係設計上配合呢，都可以做到上去個假天花頂啦。咁頭先大家都睇到啦，嗰個鏡櫃嘅儲物量就倍增㗎啦。OK，咁啊關於廁所方面就大致係咁樣。今集嘅時間又嚟到呢度啦，記得大家下次再繼續收睇我哋嘅設計裝修 A 加 B， 多謝大家，記得 like 我哋 share 我哋，有需要問我哋嘅就喺樓下 DM 我哋，有潛在嘅資訊亦都可以分享埋俾我哋，多謝，我繼續潛在啦，拜拜。